今日維修呢一部雪櫃係睇咩牌子先？呢部雪櫃係E-Kin啱啱拆開咗，睇翻裏邊嘅結構都 OK，都幾靚。咁頭先亦都測試過呢啲部分都冇問題。咁呢嘅話咧，佢應該係裏邊呢個部分壞咗，入邊呢個部分，呢個部分我度過去嘅話咧，佢冇反應。因為正常呢個部分嘅話咧，佢應該要有一個反應出嚟嘅，但係我啱啱度過去嘅話咧，係完全冇 feel 啊，冇感覺。睇返完全一啲反應都冇，所以而家基本上確認咗係入邊裏邊呢個部分有問題。咁我哋而家拆咗去換咗佢。呢部機都幾靚，但係就係唔知咩牌子。呢隻機少見，但係質量亦都唔錯。維修雪櫃，再問電器維修。